係啊，可以拗10分鐘㗎，佢真係唔喐㗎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啊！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今日我哋要睇下 Coffee 個 pat pat。吓？唔係，我想講嘅其實係 Coffee 間唔中就會俾我哋掃足個背脊同 pat pat 15分鐘以上咁耐㗎，佢真係好乖嘅啫。咁你就錯啦，佢肯俾我哋摸咁耐係因為發情咋。等我哋今日就介紹翻倉鼠發情嘅時候係點，同埋主人又可以點樣把握呢個機會同鼠鼠互動下啦。喺呢度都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哋今次雖然講倉鼠發情，但係我哋唔鼓勵大家喺倉鼠發情嘅時候俾佢哋交配繁殖㗎。始終鼠鼠一胎可以生成10幾隻，除非大家有足夠嘅空間同錢銀去養咁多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衍生好多問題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片啦。倉鼠發情係有一個週期嘅，就好似我哋女人有生理週期咁樣，不過就唔係每個月先一個週期，係4日就一個週期㗎啦。雌性嘅倉鼠6至8個星期大就會開始第一個發情嘅週期，雄性倉鼠就遲啲，10至14個星期大先至會開始第一個發情週期嘅。不過雄性嘅倉鼠發情嘅時候冇雌性咁明顯，而且佢哋冇發情週期，所以一般嚟講主人都唔會特別留意到雄性倉鼠發情㗎。另外，因為鼠鼠喺黃昏至夜晚先開始活躍，所以發情交配都係喺夜晚發生㗎。人類女性生理週期會有紅色嘅分泌物，而倉鼠一樣都會有分泌物，但係就唔係紅色，係厚身白色嘅。通常發情期嘅第2同第3日都會有分泌物，不過第3日嘅分泌物已經係乾身啲，所以正常嚟講都係第2日最容易受精成功嘅。我哋喺個籠度就睇唔到啲分泌物，但係個廁所就多咗一陣臭膠味啊！哇，好臭啊！一打開個籠就聞到呢陣臭味啦。不過就咁睇呢，就見唔到白色嘅分泌物，可能俾啲泥索晒啦。我哋試下揾埋啲紙碎睇下有冇分泌物，但係都見唔到有，所以應該都係喺廁所度啦。啲分泌物陣味同尿味唔同，但係真係好臭噶。哎呀 ，Coffee 知我搞佢個籠，所以喺度鬧啦。Sorry， 我唔搞啦。跟住有唔同嘅就係呢個 pat pat 位啦，唔好影人 pat pat 啦。所以我哋要暫時遮佢先。我只係想講發情嗰陣，雌性倉鼠個 pat pat 位會有少少紅腫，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嘅。如果你見到嘅話，都唔需要擔心㗎。然後有啲鼠鼠發情嘅時候會好易鼓噪，亦都好活躍，好似 Coffee 咁啊！佢每隔幾日就突然之間有一日係咁爬上個鐵枝，又或者走近個門口想出嚟。佢有呢個舉動係因為佢想揾雄性交配繁殖啊！最後要講嘅發情症狀就係當雌性倉鼠發情嗰陣，你掃佢背脊至到尾巴嘅位置，佢係會打平個身，趷起尾巴，停咗喺度喐都唔喐㗎。呢個就係主人同佢互動嘅好時機嚟啦。因為鼠鼠可以俾你摸佢背脊，摸成15分鐘，甚至更加耐都唔喐。你一停低嘅話，佢會定咗形，甚至想你繼續添啊。所以如果平時倉鼠唔係成日肯上手，又或者上咗手都企唔定嘅話，可以試下喺呢個時候抱佢上手，繼續掃佢背脊，佢都唔會走咗去㗎。點解鼠鼠咁搞笑，俾我哋掃咁耐嘅呢？因為喺倉鼠交配之前，通常雄性倉鼠都會掃下雌性倉鼠個背脊，表示準備交配，所以雌性倉鼠發情嗰陣就會俾人咁樣掃啦。不過老實講，唔係隻倉鼠都有齊上面嘅症狀㗎。有啲鼠鼠發情嗰陣都唔會好活躍，有啲鼠鼠就唔會喺主人面前趷尾巴俾你掃，淨係見到雄性倉鼠先會咁樣，所以隻鼠鼠都唔同㗎。首先，如果倉鼠發情嗰陣係好活躍或者好想出籠嘅話，要小心啲，唔好整嬲佢哋，因為有時佢哋狀態太過興奮，你整嬲佢，佢會大啲機會咬你㗎。跟住就要留意下倉鼠嘅健康情況啦。倉鼠嘅分泌物唔會好似人類咁樣係紅色嘅。如果見到佢係大量出血，咁就有可能係卵巢囊腫或者係子宮含膿。子宮含膿嘅話，你仲會發現鼠鼠變到好攰，喐得好慢同埋肚脹。有呢啲情況就唔係發情咁簡單，要即刻帶佢去睇醫生先得啦。最後，如果屋企有雄性又有雌性倉鼠，要分開養之餘，仲要記住唔好將佢哋放出嚟，然後由得佢哋自己一齊玩。因為鼠鼠嘅發情週期太密啦，一唔小心撞正發情，就會好易同雄性交配，跟住生一竇 BB 噶啦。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 comment 支持下我哋啦，多謝大家！
倉鼠發情有咁多症狀，希望今集嘅介紹幫到大家了解自己隻鼠鼠多啲啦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我哋講關於倉鼠行為嘅影片，都歡迎大家撳呢度睇落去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